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阿芬佬。唔知大家而家係咪中學時期啦？而家就有新一個學期啦。而家都11月幾啦。其實講呢啲都冇用噶啦，不過都想了解一下啫。可能你哋喺小學啊、中學啊，甚至乎係大學咁樣啦。我又想問一問大家啦，大家中學時期係咪有真係咁多書呢？今日我就嚟探究一下。好啦，我嚟睇下先啦。哇！你睇下幾多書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圖書嚟嘅，係唔使理嘅呢邊。咁我睇下呢邊，集中喺呢邊。哇！睇下幾多書。唔知中學大家係咪又係呢啲書？就有中史啦、science 啦，即係公民社會科啦，即係 CES 啦，地理啦、geography 啦、中文啦、數學啦、英文啦、西史等等嘅科目啦。我全部書都擺晒喺呢度噶，唔知中學大家係咪又係呢啲科目？嗱，講一講個人認為先，我覺得呢個數學咧，呢三個咧係最亞位嘅啫。呢個1A 啊，呢個細本啲嘅1B 啊，同埋呢個大本啲嘅1B 咧係最亞位嘅，因為佢哋好厚。其實我書包入面咧仲有類似呢啲咁幾本書啊，不過如果再塞喺呢度用咧，就真係爆晒噶啦，冇位擺啊幾乎。會。我又大概睇晒我中學所有嘅書啊，大家應該都見到係非常之密集啦，擺咗勁多類型嘅書啦。唔知大家嘅屋企擺中學或者小學啊或者大學嘅書啊，大學可能冇書唔知啦，我未上過大學。唔知大家嘅嗰個大概書櫃啊嘅儲存量係點咧？多唔多書啊？或者會唔會塞爆咧？歡迎留言俾我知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嘅片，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